就未同佢發展到最後一步，但係我想呢個可以噶嘛？可以啊，有得食點解唔食啊？但係我覺得我好中意佢啊，係真係有真感情嘅嗰種中意。女人都係咁洗自己腦噶啦，一見到靚仔即刻有真感情。哇！真係靚到可以馬上有真感情，係咁噶啦。但係真嘅。我知啊，我知係真嘅，因為女人需要俾一個合理嘅理由自己，佢就係愛情，係嘛？我冇講錯啊？嗯，你未見過黃嘉怡，你都可以愛上佢噶啦，啊，真老公添，我知啊。咁我應該點啊？絕招，我想你啦，真係噶。然後呢？就明噶啦，剩低交俾佢得噶啦，剩低交俾佢得噶啦。如果你連呢個絕招都用埋，佢都冇咩反應嘅話，證明佢好忙，而且唔得閒望你。即係淨係講呢句。夠啦！我喜歡你難講出口啊嘛，我想你啦，簡單好多啦，係嘛？係喎，我都唔明咩係地陪啊，導遊啊？即係一種陪玩咁咯，係買一個。你點識到佢嘅？小紅書上邊嘅。哦，咁佢包忙啊！我話俾你聽，見過啦係嘛？見過啦。抄過啦係嘛？抄過咩意思啊？即係打麻雀就抄過啦係嘛？冇喎。哦，下次呢啲你上手啊嘛，你抄下佢啊嘛。你知唔知我琴晚飲酒啊，名場面啊！我琴晚成晚咁樣飲，因為你阿媽嘅閪佢嗰個阿傻閪七七同佢個姊妹阿七七咧就狂抄我上面，真係有喎，跟住死喺度摸，跟住佢姊妹就猛攻我下盤，我成晚就咁企喺度飲。你喐手抄佢啊嘛？咩意思啊？即係摸佢啊？係啊。明啦。冇事噶，你有性別紅利。但係呢種小紅書上，然後你一眼都睇得上嘅，你拍唔到拖嘅。即係同佢冇可能嘅。有陣時真係好希望。你知唔知道靚仔係真係稀缺太多啦？因為男仔咧通常都會唔化妝，亦都唔修容。當然啦，而家好興嗰啲化淡妝嗰啲微素嘢啦。我呢種大老粗就唔識搞咧。但係如果真係輪廓靚、五官冇問題，然後身高又差唔多，真係比較稀缺。係啊，佢係身高同埋個樣都好正啊。所以佢包忙啊！你唔好發呢啲夢啊！你唔好發呢啲夢啊！包忙啊！我未見過一個靚仔係唔忙嘅。超忙。我明啦。唔好抱有嗰啲不切實際嘅幻想，你可以洗自己腦話，因為愛情先同佢發生啲乜嘢，但係你唔能夠發生完啲乜嘢之後再洗自己腦，我哋有愛情冇，有都唔止對你一個，明白嗎？佢或者會話愛你，但係佢一定唔會講淨係愛你一個，就算佢真係咁講，佢呃你。OK， 明白。咁我即係使唔使叫佢有身體報告嗰種啊？你帶個袋好過，你要麼就好似我兄弟咁，但係我覺得女仔揞呢啲嘢出嚟唔係咁好吧。我某一個兄弟就係無論佢幾醉，無論幾多點鐘，帶到返屋企都要做4合1，佢仲要先督自己。如果佢呢排督得太多，因為佢咧就會攞張相出嚟，嗱呢個咧係我琴日驗嘅，呢個咧係我前日驗嘅，佢督到佢手指都爛㗎啦，個仔佬，你明唔明？但係我覺得你一個女仔攞個4合1出嚟就唔係咁好。所以你帶袋吧，我覺得你，而且睇得出㗎，你知唔知啊？身上啲症狀啊，啲椰菜花、紅點啊，你其實睇到㗎。你觀察下先，你唔好急住。你突然間就話今日冇 feel 咯，如果真係唔對路嘅話。OK，好，加油啦，好唔好？食好啲，食安全啲。OK，多謝，拜拜。OK，拜拜。咩叫4合1啊？咩叫做4合1啊？老粉都知道免檢產品啦。4合1唔準，醫院都係用呢種㗎，傻豬。我未遇過，暫時未遇過。你搜下就知啦，傻豬。
手下就知啦。哇，好爽啊！今日練背練咗2個鐘唔肯走。我要聽嗰首《泥菩薩》。我冇嘢啊，呢排禁肉啊。唔餓啊？點會餓啫？你係未你見到好多靚女好高冷，我話俾你聽，係因為你唔夠靚仔。你想象唔到一個你眼裏邊嘅高冷女神喺個靚仔面前有幾熱情，知道嘛？人哋唔係我，而係嗰條仔真係靚。咽鹽血嘛，我知。唔係今日係唔肯走啊！練背好鍾意練背，食飽咗唔餓。呢排練緊搞咁真經啊！左手畫圓，右手畫方，自己嚟。人為了行善做好事，我好衰，仲教人點做？佢遲早會識㗎啦，唔係我教，其他人教㗎啦，係咪？健咗身真係冇呢方面嘅慾望，真係。男人過35仲得唔得？我25嘅時候唔得，而家臨近35㗎啦，我覺得狀態幾好。係啊，健身清心寡慾真係。我25歲嘅時候，哇！你有咩快度啊？真係流星咁啊！我望住個妹妹，個妹妹望住我。啊，算啦，早啲瞓啦我。冇慾望證明練到位。食過26嘅真係差，唔關年幾事，真係唔關年幾事。我舉個例子啊，嗱，我呢排嘅健身你就明啦。睇到啲咩嚟啊？睇到咩？睇到咩？碌嘢都係，你用得多自然起剪，起剪佢就冇咁敏感，你明唔明？明白嗎？起剪就冇咁敏感。所以點解你哋中意話啲弟弟？我覺得我做弟弟嘅時候，屌你老味，哎喲敏感到點掂我都。而家唔同啦，而家老嘢啦，即係好似個剎車皮咁，已經磨到沒有感覺啦，你明唔明？真係㗎，反正我嘅心路歷程就係咁。真係唔係嗰個無情嘅打樁機器，你明唔明？有陣時覺得呢啲咁嘅重重複複嘅運動都幾係有樣喎。表白被鍾意嘅人拒絕，仲有冇機會？有機會繼續騷擾咯。有機會繼續騷擾咯。你表白，你鍾意佢係你嘅事，你表白人哋，人哋拒絕你係人哋嘅決定。咁你問仲有冇機會？有，繼續騷擾人哋咯。冇人排啊，退晒飲酒啊。嗱，我打晒卡㗎啦，今晚唔好話我冇播。無情嘅剎車皮，俾屋企人催婚點算啊？因為佢嗰個年代，我舉個例子嚇，村裏邊分紅係按人頭嘅，大學畢業咧就包分配嘅，然之後咧你結婚咧有一定嘅工齡咧又分房嘅，所以佢哋嗰代人係有時代紅利、有讀書紅利、有結婚紅利、有生育紅利嘅，我哋呢代人冇。但係你若然嘗試說服佢嗰代人嘅思想咧，就冇用嘅。80後開始嗰脫長輩啊，你明白嗎？再70後嗰脫啊，70、80、60、70、80嗰脫長輩咧，你遵守規則佢係有紅利嘅。
係嗰三代人係真真實實感受到，只要你守規矩、按部就班，你乜都會有。但係而家唔同啦，個世界，而家個世界唔同。我呢排成日刷到嗰個視頻，你知唔知點解中年人難拍拖？85後冇，85前有，85前有。啊，咁係好似80後嗰脫人開始計劃生育啊，慘啦！我講一半，我話呢排成日刷到嗰個單字，點解中年人難拍拖？因為中年人經歷多，又好清醒，但係樣衰，即係個清醒又樣衰嘅人係好難拍拖嘅，好似我咁。你明唔明啊？即係個腦清醒到閪咁，塊面又襯唔起自己個清醒喎，即係一路清醒一路醜，一路清醒一路醜，一路清醒一路醜，所以好難拍拖。你明白嗎？又肥咗啦，頭髮又少咗啦，跟住人過30歲就開始縮水噶啦，本身身高又矮咗啦，跟住你有冇本身嘅荷包咧都乾淨啦，而家仲有負債啦，咁啊，即係啲皮膚又鬆弛啦。跟住個腦越嚟越清醒喎，屌你尾一路清醒一路醜，一路清醒一路肥，一路清醒一路甩頭髮，一路清醒一路冚家負債，點拍拖啫？拍唔到拖，明白嗎？契媽，琴晚醉咗啦，冇過你張台，唔好意思啊。嫖娼嫖到幾時唔嫖？幾時都會嫖。我練啊，冇人練啫嘛。一路清醒一路皮鬆啊嘛，冇錯。男朋友冇情趣無聊，要唔要分手？如果你有特殊愛好，一定要揾同樣有愛好嘅。嗱，有啲叫我刮佢嘅，有啲叫我綁佢嘅，有啲低溫蠟燭都買埋，跟住有啲仲要我踩住佢嘅。即係一開始好似好興奮都未試過。即係我唔好呢味嘢嘅話，我陪你玩2-3次可以。好閪悶啊！仲有個要我濺口水嘅。2-3次就好悶啦，知唔知啊？真係好悶。教幾招追女同事，我口揼薑咁叫你哋唔好搞同事。同居點分手啊？麻煩咯，麻煩咯。間屋邊個㗎？點解啊？因為我喺度迎合佢咯，但係我唔好呢味嘢㗎嘛，明白嗎？點解唔追女同事？咁多新粉絲咩？分咗手咁點啊？離職喎你，或者你逼佢離職咯？就算你溝到個女同事，你諗下結咗婚點算啊？晚上返去又嘈交，你諗下日頭返公司又嘈交，口水濺喺邊度？濺喺塊面度，吐咁樣。前同事可以，過年返屋企被催婚，點樣令佢哋閉嘴？有好多呢類似嘅段子嘅，有個屋企啲三姑六婆催婚，跟住佢轉頭講到個三姑六婆想離婚，你哋睇下嗰啲段子啊！走醒晒，男嘅想同同居女友分手，執嘢走咯。兼職同事可唔可以？我以為我識嗰個添。兼職可以，反正冇乜交集嘅可以。唔睇波啦，你唔俾仲有咩好睇啊？同一個相親識嘅見咗一面，唔係中意嘅類型，有啲唔好意思。你呢種人係最煩嘅，你知唔知啊？你中意嘅嗰個人呢，又要層層考驗。嗱，經典例子啦，嗰個姐姐要人哋見5次。你唔中意嘅人呢，又唔好意思同人講，你唔覺得辛苦嘅咩？做人中意嗰個呢，又要考驗佢，唔中意嗰個呢，又唔好意思講。我操，辛苦到閪嘅。遇到趙元松點算啊？冇得算嘅，帶眼識人啦，你爽過噶啦。我準備出街飲啦。女嘅喺男度住，男嘅想分手，咁即係你想俾人分手嗰個啦，你執嘢走啦，女，唔好咁閪醜啦，唔睇啦，你唔俾意我知啦。
70幾唔得噶啦，過下手癮嘅，冇播2個鐘啊，我啱播咗一陣。有猶豫就係唔愛，咩意思啊？唔明。愛都有個程度啊，大佬。你哋成日考驗人哋有幾愛你，我真係服閪咗。男嘅唔肯離婚揾律師嚇。成日傾偈個男講好醉。成日傾偈個男嘅講好醉點算？又係新粉絲啦。將我直播間嘅8字名言打出嚟：好困、好忙、好累、好醉。但凡你收到呢8個字，就即係潛台詞，即係唔好嚟煩我，明唔明啊？所以個男人覆你好醉就即係你唔好煩我啦。好困、好忙、好累、好醉啊！老婆唔肯離婚點算？又係揾律師。唔係渣男名言，人哋冇渣你啊！屌你啊！大佬，我睇唔上你，你又成日發信息過嚟，我又唔好意思拒絕你，我咪好困、好忙、好累、好追咯。我呢啲叫渣咩？呢啲唔渣吧？係你自己唔知定啫，係你自己唔醒爬啫，係咪？人哋都叫你唔好騷擾我咯，你仲問佢這是渣男？我唔受你溝就係渣，唉，差唔怪之呢個世界咁閪多渣男啦。普通家庭初中生要求買800蚊波鞋，點溝通？買對莆田嘅俾佢。你話唔好撚攀比啲嘢啊！你夠撲你就自己賺到錢。老公話加班微信視頻秒接，但係語音唔接視頻接。哎呀，你辛苦得閪咁你真。咁接撚咗視頻，點解仲要接你語音呢？人哋加班噶嘛，加班係咪想快啲落班啊？接完你個視頻都唔得，仲要唔啱接你個語音，我唔好做咯，你養我咯。你唔關注分手後點算？教你點追女同事。一個妹妹，你但凡覺得要追，佢唔鍾意你，想飛女冇辦法㗎啦，冇辦法㗎，你只能夠明講。等你唔係鍾意同居啦，你哋同居仲要唔係去人哋度住喎？你老味你叫人哋嚟你度住喎？知唔知點解我次次拍拖去條女度住啊？我想走我可以走啊嘛，大佬。如果我租咗間屋，我叫佢嚟我度住，你諗乜趕唔走啊？難麻煩啊，真係。幾時強者啊？星期1、2啊？啱識條女好好傾，後尾冇點傾，係咪冇好感？係。你哋永遠喺大堂，我已經諗到3、4層樓咁遠啦，你知嘛？我試過趕唔走啊，真係好麻煩。社恐係缺點啊嚇，唔係性格，你一定要克服下。老公成日出去飲酒，點樣令自己唔嬲？你同我一齊去。條仔失蹤10日之前話架車有 BB 凳，佢話 BB 凳表姐個仔坐，你信唔信？我唔係講咗啦咩？你又自己呃自己。你問我啦，好人好姐邊會裝張 BB 凳俾表妹個仔坐啊？你冇嘢啊嘛？講你又唔信，係都捉個頭埋去。同一個細自己14歲嘅弟弟一齊注意啲乜嘢？注意啲咩啊？注意盡興咯，注意扯乾佢，注意扯到佢盡咯。注意化妝，同父母一齊住，快30歲一直被催婚點算？你個答案喺第一句，同父母一齊住。接受唔到拍拖男仔上你屋企住，因為小朋友大啦，感覺對小朋友有影響。我講出自己顧慮，但男朋友聽到唔開心點算？係佢嘅事。揾啲正常啲嘅。我小朋友大啦，你係都要嚟我度住。我話咗畀你聽，對小朋友唔好。你嬲你老味嬲，自己嬲夠佢。
經濟上依賴，明顯身體厭惡，見到都唔想點搞好，冇辦法啦，冇辦法啦。